日有好多香港人。原本我唔知嘅，我頭先臨上台換衫換到一半，無端端喺耳機入邊同我講：咦，今日好多香港人喎，原來。係啊。我以為你唔識講廣東話。我以為你唔記得咗講廣東話。我以為你唔記得咗講白話。其實我有時見到好多香港人咧，我會好感動，因為我喺香港實在經歷過太多嘢啦。由2008年出道到今年2025年，已經17年。我出道嗰陣得16歲咋。然後喺香港經歷咗好多嘢，我喺好多人支持我嘅時候，經歷過好多嘅掌聲，亦都喺慢慢行緊上山坡嘅時候，經歷到好多嘅艱難。但係我想話，好似我頭先喺演唱會一開頭冇耐所講嘅，人生總會有好多時候係覺得孤單，好多時候覺得艱難。我回想嗰一啲時候，當我經歷緊好多嘅時候，當我覺得冇人明白我嘅時候，我明白你啊！甚至有一段時間係好多人唔夠膽話佢聽阿 Jam 嘅歌嘅，因為覺得講俾人聽會俾人笑嘅。但係我想講，去到今日成長到33歲嘅我，再去望返，我覺得嗰啲時候全部都好寶貴，因為如果冇經過嗰啲時候，今日嘅我就唔可以企喺度堅強咁話俾你哋聽，人生真係冇任何嘢係過唔到嘅。無端端就喺拉斯維加斯講咗番咁嘅説話，真係搞笑啊！但係知道你哋喺度，突然之間好感觸。你等我抹一陣。因為佢唔係兩行眼淚，佢係好多行，分開咗依家。同埋有啲鼻涕。咩啊？你唔處理咗佢咧，陣間唱歌會一路有聲。睇翻個杯啤好。同埋我想講咧，曾經我真係好需要好多人幫我加油，因為曾經有一段路真係好難，但係即係今日去到呢一刻，我真係覺得好多嘢都唔再緊要，我淨係好想用我嘅音樂為你哋加油，好想話俾你哋聽，所有嘢都係會過去嘅，所有嘢都係短暫嘅，希望大家真係可以帶住愛，帶住盼望，可以去積極開心咁樣過你哋每一日嘅人生，而我會一路用我嘅音樂陪住你哋。